㗎，你講我哋自己得㗎啦，唔使你對面㗎。我想開咗機，開咗機。開咗機咁快？係啊，都未開始。是但啦。嗱，跟住個波影拉你啊！你話你山仔啊佢會自動錄㗎啦，我要升牌啦。而家由葵青野94號公開課。拼4號。佢落沙田。以後少少，因為咧佢扣完呢隻啊，佢要跑啊。上去啦，而家就上啦。秋杰，跟天要嚟未？遲啲。沙田死緊咯喎，因為停人數優勢，我踢一個。仲唔想成？細聲啲咁啊嘛，唔緊要啦，打算 U 級啫嘛，都唔知你係邊個㗎啦。哎呀！我哋呢個係正常。暫時見葵青得一個射門嘅機會啊！你使唔使講埋啊？冇。係啊，使唔使講埋？這是37場直播期間，而家由葵青對沙田。而家講緊嘢係文日氣。葵青1-0。算啦。咩鬼嚟㗎？你揸翻機啦。㗎啦，你收跟住睇。得唔得㗎？整到1分鐘喎。哇！咁啦。整爛我。嗰個應該係佢媽咪啊，但係佢媽咪都多住佢。我隻阿媽佢佢都幾個月前啦，我可能會做嘅。響唔知道佢比賽，係咪可以影㗎？而家唔係唔得呢個。有啊，軒有啊，冇人。好，回後啊！倒掛啦，一人倒掛。好攰。都話你哋啦。喂，你夠力。海峰。遠處。俊熙，你可以走上嘛？上次咪咁樣咯，一個留喺度咪得咯。死啦！好。彎啊！
走落去啊嘛！拉晒後一格都得噶嘛！散開！我快啲我。好。哇！劉振業睇翻你嗰隻啦！打個對佢啱撐我睇。唔係。越位啊！盡力喺個頭。阿文軒黐住！哇呀！差少少都好。海峰啊，前少少啊，可以，前少少啊！攞落嚟，好分咧，俾完之後好分咧。誒，唔係 handball 咩？慢慢地啊，俊業。劉俊業隻腳唔好跳啊，俊業。可以俾後噶嘛？
3個 mark 個。張燕，張燕，你中線，佢鬥走，後少少張燕。第一個，前面收人。好啦，攞。射咁啱嘅。係啊。展文池，走啦，拜拜，有。仲要使你放先唔該。哇，嗌極都唔睬，嗌極都唔睬。拜拜。劉俊業啊，你做咩㗎喺度？你唔使收入去嘅咩？喂，揾個埋啦，人哋9個啊！上多啲啊，上去啦！係。俊熙打深啲，俊熙打深啲，有咩事回俾俊熙，唔好夾硬去。俊業出聲。劉君心，你做啲咩啊？劉君心，你做啲咩啊你？後備球員翻啲。裁翻出啲啊喂！阿籌記，考兩圈翻嚟啊！哦。OK 嘅，做翻個防守。君心，做乜嘢啊？而家要。睇要17啦。喂，唔使全部翻晒落嚟喺嗰堆嘢嗰度係咪啊？使唔使4、5個圍一個啊？喂，翻去防守啊！企喺度睇波啊！上。行去撳佢頂，行去撳佢頂。睇住啊！啊！你而家引緊個人落嚟啊！
個開一個包，盡量睇最遠。上！章魚，係咪唔可以唔出腳啊？要走落去。對面打少咗。好轉咧？翻佢，翻佢，你要睇完分拍㗎嘛？走落去，好易。打少兩句，好唔精，好唔爽嘅喎，好唔精神。大佬，你唔好企喺嗰度曬啦！你啱啱放暑，放翻嚟。邊度暑啊？頭先踢完比賽，仲未曬正喺嗰度。我啱啱擰咗另一，唔係擰緊我嗰支飲品喺邊嘅時候，咦你就好嘢。我支飲品喺嗰邊，你幫我揸住先，我攞支飲品先。地址都入啊？第一球地址都入。你嗰位即係最左。喺嗰邊入嘅咯，嗰邊。我第一步入嘅喎。咁第二球邊嘅？啱啱嗰個。高二咯。高二啊。打孤紅哦，交波。上。冇咯。有你拍片我就放心啦。但個做數唔夠靚。叫做。資材。你信我制裁你啊！比賽完你就知未？專影佢啲醜照出嚟，專影佢啲醜照出嚟。哇係啊！嗰啲咩拉筋都可以抽筋嘅，真係頂唔順。打落俾佢走咪得咯。 10號咪劉俊業嚟㗎。有冇俾人踩到？佢俾嗰19號踩完嘅，之後死亡飛咗定？佢驚嚟㗎。你晒啦！19號喺邊啊？對面個19號係隊長。隊長啊？係啊。好似好似用經過有時。係啊。係咯。影衰你個樣啫嘛！你俾完場小心啲，幫我啱佢啦。可以大啊，俊業，睇清楚情況先，唔使亂咁嚟。
入去，仲要收入去。哎呀！黃君生防守，踩兩腳先，引落去啊嘛，引人上嚟先。踩到嚟板。好嘢，文軒。